今日我哋都台場，咁而家身後面就有架 Toyota 86喺度。今次就多謝 Elton 就邀請我嚟去介紹下呢架車。咁佢就覺得有一架咁靚嘅86，但係佢就想令到呢架車咧就更加靚嘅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去改裝啦。咁喺改裝之前，等我哋去影下佢今次途中點樣去改裝架車。咁我哋都會去拍攝嘅。呢一部跑車同喺香港極具人氣嘅頭文字 D 有關。頭文字 D 主角藤原拓海嘅座駕係 Toyota AE86，黑白熊貓配色。車門上面寫住藤原豆腐店。呢一款車喺1980年代發售，到而家已經有40幾年歷史。去到2012年，豐田推出後繼車款嘅 Toyota 86，即係今次介紹嘅跑車。頭文字 D 作者仲野秀一喺2017年推出新賽車漫畫 MF Ghost， 主角片同下向嘅座駕就係呢一部 Toyota 86。喺劇裏邊部車係紅色，不過我身後呢一部就係白色。Elton 之前為一間租車公司處理出租車輛嘅事務，佢有一個主意，就係將手上呢一部跑車嘅外形改裝成好似漫畫裏邊咁樣。多謝你邀請我嚟今次拍攝啊！咁你會諗住會點樣去改呢？我就想令到佢似漫畫入邊嗰個樣嘅。係。咁啊，因為其實都多客人話，暫時呢個地區又冇一架似漫畫，咁佢哋都中意嚟打卡。高性能我哋就唔會向呢個方向發展，咁就將外觀變成大家中意嘅樣，就租俾佢哋。咁咧，我就其實已經預備咗一本漫畫喺度噶啦。咁就係頭文字 D 嘅作者嘅新嘅作品啦。MS Ghost 個主角揸呢架唔係 AE86，係第二代嘅86嚟嘅。咁就係同呢架車係同一個車款嚟嘅，就係想改到咁樣紅色。係啦，冇錯。同埋即係有個86呢個字啊。係啦，係。即係喺個車門呢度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好有趣呢件事。咁我真係好想去見下一架未改裝嘅86，同埋改裝咗之後會變成點，同埋中途嘅過程可以睇，呢個係更加重要嘅，好難得，因為冇幾多次機會嘅。我哋之後就會由台場揸車去中野嘅車房。喺出發之前，我想了解一下 Elton 嘅情況。Elton， 點解你會揀呢款車嘅？因為呢款車係近呢10幾年新出產嘅跑車嚟講，比較易操控，同埋佢嗰個性價比都比較高，咁我就選擇咗呢一架。你本身係咪都係中意車㗎？我本身中意車嘅，呢架亦都係我近10幾年比較喜歡嘅款嚟嘅。都係因為頭文字 D。佢嘅設計比較貼近以前90年代嗰啲日本跑車。咁係你咁樣講，我記得係以前打機嗰陣時咧，仲係超人，即係個型咧，整體上我覺得係似翻嘅。係啊，哦原來咁樣，你咁樣講我又覺得係。買翻呢架86嘅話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第一下就買翻紅色㗎啦。咁點解你會買一架白色嘅？呢個純粹係員工搞錯咗我嘅意思，就買咗架白色翻嚟啦。咁買翻嚟你見到會打個突啊？點解都有㗎？咁但係都冇計啦，唯有而家再轉顏色咯。如果買錯車款就大鑊啦，顏色都可以變。冇錯。咁而家就係改翻嗰隻紅色。作品都係有啲即係賽車成分㗎嘛。係。裏邊嘅零件之類嗰啲，你會有咩計劃？入邊嘅改裝盡量都唔好喐佢啦，因為可能有啲地方會租到比較高性能嘅，咁但係我哋就盡量減低呢個改動。因為我哋都唔鼓勵客人租嘢嘅時候，利用佢嘅高性能去做一啲超速嘅行為。咁我哋就盡量保持裏邊嘅原裝，外觀就盡量改到吸引眼球多啲咯。Elton，我就見到車尾度咧有啲痕嘅，係咩嚟㗎？呢個本身係裝咗尾翼嗰個轉嘅窿嚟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拆咗佢，咁就再轉色嘅時候，我哋補翻個窿，咁啊有啲跡喺度咯。當初點解會加個尾翼嘅？純粹係好睇啲啫，好睇啲。係有冇係跟漫畫定係自己中意㗎？自己中意，因為漫畫隻又未必買到，我哋盡量揾啲差唔多款嘅翻嚟咯。今次改顏色，咁尾翼呢度你又會點樣處理啊？改完之後，我哋再睇下個效果咯。咁如果都係爭少少嘅，就可能裝翻個尾翼上去咯。取決於轉咗色之後再決定。係咯，係啦。我都係覺得係咯，而家白色咁樣，即係轉咗紅色會係點樣咧？咁我都即係想睇咗實物先可以。因為漫畫有時一段時期有，有時一段時期冇，咁我哋都再睇情況。好期待一陣間就會揸呢架車就去車房嗰度，跟住就會拜託車房幫我哋就去令呢架車變成紅色㗎啦。呢一部 Toyota 86係棍波車，而家識得揸棍波車嘅人越嚟越少。贊助拍攝呢條影片嘅達人租車，而家全線已經轉咗出租自動波車，方便嚟自世界各地嘅客人。達人租車希望透過呢段影片，俾中意日本車同埋動漫嘅觀眾一個機會，睇一睇一啲唔係好常見嘅場面。佢嘅服務範圍係關東一帶，所以今次嘅舞台就嚟到東京。
想成為贊助商嚟介紹你對公司、商品、服務嘅熱誠，透過最深日本嚟製作故事同觀眾分享，可以用 IG 聯絡或者填寫 Google Forms。離開咗台場之後，我哋就經交通量驚人嘅首都高速4號新宿線，去喺中野嘅車房。我哋差唔多到車房啦，其實已經前面就係車房啦，咁就會喺度將架86轉做紅色。哦，唔入得嚟住，做咩事？好聽啊個聲。好，我哋到咗車房，咁首先會洗一洗架車，跟住先會貼咗紅色嘅。這個是 Halloween 嗎？這一直都在這邊嗎？我到 Halloween 嘅時候都係。哦，車房咧唔好俾廢料啦。佢樓上係小朋友嗰啲 playgroup 咁樣，即係會嚇親啲小朋友。循環再用資源嘅作為社會嘅責任。而家佢哋可能就傾緊尾翼嗰個螺絲嗰個位，究竟要點樣去處理？哦，你想揸出啲係嘛？定係點啊？佢要褪高啲喎。交俾專業人士。即係你頭先講就係話螺絲嗰個痕要點樣處理？佢哋同我係咁打一打磨，然後貼一層保護，先再貼個色上去咧。仲有冇其他位係？冇要注意冇，係嗰個位咧。哇！我諗如果咁嘅情況，好大機會會再裝翻尾翼，因為佢始終有個傷痕喺度，可能會睇到有啲乜嗰啲。哦，咁裝翻尾翼就會好啲。咁大概個程序就係今日係會洗車為先嘅，要深層清潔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貼落去咧會黐唔實。哦，OK。正常係要咁樣洗車嘅，佢哋嗰啲機洗咧，洗到架車佢傷啊。係啊。係呢個好似掃把咁。係啊。刮到花晒嘅嗰啲。其實係咪架車咧一買翻嚟啊，就係咁樣，你都冇點樣處理過佢？唔係啊，買翻嚟冇嘅。咁講真，每個客有少少，每個客有少少就累積咗。有時真係少少嘅，我哋都唔會計個客。我哋亦都唔係太嚴重嘅，唔會專登走去整。咁會預大概租幾耐？隔一段時間就拎去或者維修。真係好明顯，就咁遠離2-3米都見到，我哋就要整。如果好似你啱啱話行到好近先望到嘅，咁就唔會專登去整。即係甩嗰啲就另外計啦，甩嗰啲頭都不斷有沙作喺車頭，咁嗰啲都冇辦法㗎。嗰啲冇辦法，因為好老實，我今次整完，下一個客又整到就都幾頭痕。我哋而家黐車頭會黐埋嗰啲類似保護膜嘅，佢除咗轉色之外，佢仲會防一啲沙石同污漬嘅，咁會好少少嘅。但係你話好完全避免到就避免唔晒嘅。咁會唔會車頭即係容易刮花或有磨損嘅地方，會唔會係有保護貼之外，另外就係換咗個保護貼就可以咧？正常嗰一幅要成幅貼過㗎啦，如果有花痕，因為唔同噴油有個好處就係佢淨係嗰個位修補就可以啦。但係有趣在日本嘅話，佢淨係修補一個位，同差唔多成架貼嘅價錢係差唔多。係啊。屋企嗰啲賣咗塊地板啫。係啦。賣咗塊地板係成個換一樣。冇錯，係。第一次睇咁精靈咁樣。以前我喺香港洗自己嘅車都係咁洗嘅。但我試過有一次咧，跟我個 friend 喺日本咧洗車，係即係佢一個有水喉有泡泡嘅地方，自己洗，好凍我記得。俾個 friend 呃咗，我請我食餐飯。有乜白色勁多種？係啦，即係如果睇完豆腐絲咁多種，要邊隻啊？有閃閃，而家可能鏡頭未必影到。嗱，我覺得最純白就呢隻啦。呢隻會似啲咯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呢隻似，呢個閃粉啦。因為閃粉閃粉嘅。係咯，有閃粉又唔似係。有啲珍珠白。珍珠白、象牙白，好多種白。你白色都識分，點解你哋班人唔識分唇膏嘅紅色啊？問得好，因為你個唇唔係車咯。係咯。所以你叫佢揀，佢都唔敢揀嘅，一定係叫你揀。因為我會覺得 AE86係唔識車，譬如我唔識車咁，我都知近年鬥嗰啲係嗰個顏色。係啊，你上網一定有好多白啦嘛。白你睇呢個白有另一隻白，又唔同。呢隻就近而家有少少大舊嗰種白啦。即係呢隻就出廠嗰隻白。即係咪曬得多黃黃地？係啦。呢隻又可以話少有少少喎。你同佢講白，佢都唔知俾咩白，一定係叫客人自己揀。
咁 Elton 你揀嗰隻紅色嗰陣時，自己有冇拎嘢去對啊？有對翻，咪拎翻豐田嗰隻紅色，佢哋個 number 嘅，唔記得幾多，豐田嗰個紅色對啦，最近似嗰隻。租車公司有個條例嘅，我哋啲車就算個客亂咁泊車咧，我哋都會有記錄。咁記錄半年之內唔知幾多次咧，我哋個牌照就會俾吊銷嘅。其實係打波去俾嘢啦。唔係，就算佢俾唔俾都好，我哋都會有記錄。所以我哋寫到明，佢俾咗錢政府都要再俾錢我哋，因為佢已經令到我哋個記錄化咗㗎啦。最後會俾寫係俾都唔平喎，萬幾㗎。係泊車泊咗喺道園辦啊，最多人參與。我哋翻嚟中野，而家就去緊個車房睇下架86。我哋翻到嚟車房啦。你見到啦架86。貼緊，我前面係仲未貼嘅。下一集會喺車房度睇一睇 Toyota 86由白色變成紅色嘅過程，仲有完成咗之後效果會同漫畫裏邊有幾似。